近年 busking 街頭表演文化喺香港越嚟越普及，為好多年輕人提供展示才華嘅機會。而今個夏天，一班歌手包括陳柏宇、胡鴻鈞、狄義達、鄭俊弘、馮允謙、林欣彤、鄧小巧、許靖韻、陳凱彤等等，將會分成賣聲、賣萌、賣座、賣力、賣才華5組，參加 busking 不停音樂會，喺戶外一齊 jam 歌玩音樂。最近吳業坤完成咗首個紅館演唱會，雖然有網民話坤哥係冇歌，即係唔夠自己，唔夠自己歌。咁唔緊要㗎，呢啲做 show 你可以唱好多唔同嘅 cover，我覺得 rearrange 去再演嘢，好似即係 busking 啊咁樣啫嘛。都係翻唱嘅啫，翻唱啦，同埋有好多時都係因為唱下先帶翻自己平時嘅一啲作品咁。因為好多時譬如買嘅 CD 有好多 side track， 我哋雖然未必係真係會 plug 出嚟，或者分分鐘未必會派上電視台或者電台，但係其實嗰啲歌唔代表係差㗎，嗰啲歌就好好聽。不過真係要即係樂迷去慢慢去揾出嚟。其實我都有去睇坤哥演唱會嘅，其實我覺得反而冇歌呢樣嘢呢，係反而仲可以凸顯到佢嘅創意同埋佢嘅心思嘅。咁因為喺個演唱會上面，佢都有一 part 係唱我哋香港其他歌手嘅歌啦。其實你係會睇得出佢喺揀歌同埋個 run down 上面係真係有花到功夫啦。早排 Jason 嘅未婚妻李安接受雜誌訪問時表示，日後如果有咗小朋友，可能會全家移民加拿大生活，令唔少歌迷都好震驚。希望可以喺小學嘅時候就移民過去加拿大，等佢哋可以喺嗰邊讀書。當然啦，要揀嘅情況底下。